萬中無一啊！如果你唔學玄學，簡直就係浪費人才。你見到偏印呢個星的話咧，就代表你有個玄學天分。第二個層次係悟性超高㗎，佢特別會一睇就明。神出衝咧係一個性質喎，叫天羅地網。仲有一個天命人都唔容易喎，完全達成咗上述所有。仲要突出添。呢一個八字唔學真係唔得啦。我一直都好想人教人八字嘅，因為好多人嘅八字咧都冇運行，財運唔好，事唔好，發揮唔到好嘅八字表現啦。你知道自己命盤的話咧，就可以發揮得好好，工作可以表現得好好，財運可以改善得好好。所以我好想開呢個今次八字公開課咧，教識更加多人去知道八字，知道自己嘅八字嘅優點同埋缺點，知己知彼，百戰百勝。好，八字識人，揀人唔使頭痕。大家好，我係振鴻師傅。好啦，歡迎大家又嚟到我哋嘅八字識人節目啦。咁喺節目開始之前啦，我都要再次同大家講下，我哋振鴻師傅咧最近係要開設呢個免費嘅八字公開課嘅。咁好多人可能會覺得啦，哎呀，八字好難啊，我學唔學得識㗎？係咪我真係可以學㗎？嗱，呢一期節目咧，我哋咧就會同大家講下邊啲人咧係特別有玄學天賦嘅。咁我就又擅作主張，幫師傅你分咗3種玄學天賦。冇問題，係。第一種咧就係有基礎天賦啦，係適合學玄學嘅。咁啊，第二種咧就係悟性好高嘅，學得比較快嘅。而第三種咧就係萬中無一啊！如果你唔學玄學，你簡直就係浪費人才啦。係啦，第三種咧真係天生嘅。係嘅，係嘅，係。師傅，你最後會鋪出自己嘅八字，即係天生嗰隻係咪？好啦，我先講第一種嘅呢個基礎天賦型啦，係啦。咁啊，佢有種一兩種嘅玄學嘅相關嘅神煞嘅。第一種係華蓋星入命啊，華蓋星就代表咗個才華啊、學業啊、聰明啊、吸收能力啊，都會特別強啲嘅。所以變咗你個命盤咧，有個華蓋星咧，都會特別容易有個玄學天分嘅。我之前有聽朋友講過話，華蓋星都會表示你對呢個玄學比較有興趣。係啊，即係你會無啦啦就會想搜下啲八字啲嘢啦，同埋啲玄學相關啲嘢。係啊，都就對呢方面特別有興趣啊。係啊。咁啊，可能大家唔係好知道華蓋星點樣睇咧，好似之前冇聽過喎。佢其實係一種神煞嚟嘅。係。咁點睇咧？我都唔係好清楚。但係咧，我哋打開嗰個 Apps 咧，佢下面嗰啲神煞入邊咧就會寫啦。如果你見到你嘅八字入邊，無論邊條柱咧有華蓋呢兩個字，就代表你呢條命咧係有華蓋星嘅。大家都唔係好知用邊個 app 去入嗰個八字資料咧，就可以揾我哋嘅助理啦。係啦，我哋講咗玄學天分咧嘅基本條件咧，華蓋啊嘛。咁我而家講第二個條件啦。第二個條件就係偏印。有偏印，偏印係十神嚟嘅。咁啊，就好似咁講啦，大家都唔知自己嘅命盤係點嘅，問我哋嘅助理，咁啊入咗呢個 app 之後咧，就可以入到呢個資料，入咗啲資料咧就有個命盤出嚟。個命盤裏邊咧，你見到偏印呢個星的話咧，就代表你有個玄學天分㗎。所以變咗學習呢啲另類嘅知識咧，係特別有興趣嘅。另類知識係咩啊？玄學啦，係啊，啲神秘嘅學啦，即係佢 UFO 啊，即係唔係嗰啲傳外星人啦，統知識咯，唔係傳統知識啦，所以偏印係對於非傳統嗰啲咧特別有興趣嘅。都合理，因為佢係偏噶嘛，即係比如話，如果你係學嗰啲平時考試嗰啲啊，就可能係要正印。係啊，所以呢一種人咧，對於冷知識啊、偏門嘢啊，個思路特別會有啲跳出呢個框框嘅想法嘅，所以變得力學呢個玄學咧係特別有啲嘅天分同埋特別有興趣啊，學得特別比其他人快啲嘅。係嘅。咁我都準備咗一個案例㗎，等師傅睇下。好嘅。咁好啦，睇睇呢個支八字啊。呢個八字裏邊咧個年柱咧係戊辰、甲子、丙辰、庚寅。嗱，睇下佢呢支命裏邊咧就有華蓋啦，係咪先？而且加上偏印啦。嗱，你睇下偏印就係甲木啊嘛，個甲木就係偏印，所以對於學習玄學啊、神秘嘅嘢啊、古古怪怪嘢，佢特別會有興趣。而且我見到佢時支嗰個人木都係偏印嚟喎，咁啊個偏印得到引通，咁啊從細學到大㗎咯喎。係啊。好啦，咁師傅，我哋而家講完咗第一種啦，咁可唔可以再講啲簡單啲嘅就會有天賦嘅命格？梗係有啦，我哋講下第二種
嘅特質啦。太極貴人加呢個偏人格啊。係。太極貴人就年主見到的話咧，就對於玄學有天分。另外頭先就知道個偏印啊嘛，嗱，但係呢個條件比較高少少，就叫偏人格，要成格，要成格，係啊，偏印格即係我個月支咯。月支係偏印的話咧，性格嗰方面咧都會比較想法咧，同一般正常係啦，同正常唔同啲嘅，係啊。嗱，我哋睇睇嗰啲八字嘅例子啊，年出係壬申、癸卯、丁亥日。月支時嘅，嗱，所以變咗嗱，佢丁日元啊嘛，個月支係卯，個卯咪就係個偏印咯，咪所以咪個偏印格咯。咁啊，太極貴人就係壬申啦，嗰個年柱壬申就係呢個丁日元嘅太極貴人啦。哦，明白啦。太極貴人就係好中意啲宗教啊。係啊。嗰啲玄學知識啊，佢比華蓋更勁啲啦。華蓋都係主靈感啦，係但係太極貴人係真係神秘學啦。所以變得佢個年柱咧係壬申，所以從細到大咧對玄學咧一直有研究啊，好有興趣啊，吸引住佢特別。咦呢一方面咧，我有好興趣知道喎，咁啊一路鑽研啦。誒，但係有一種情況話，比如話我原局冇太極貴人，但係我係偏印格咧。係。咁我咪等一個合適嘅大運流年咯。係啦，大運流年遇上太極貴人咧，都可以有呢個學習嘅能力㗎。咁啊，師傅啊，咁我留意到啦，你前面嗰兩種命例咧，都係需要有偏印格嘅。如果我唔係偏印嘅，我都仲有冇機會咧？梗係有機會啦。咁啊，而家我哋講第二個層次啦。第二個超高喎。係啊，第二個層次係要悟性佢超高㗎。咁啊，天賦上咧，佢特別會要一睇就明啊。係。我哋先講第一個案例先。第一個案例就係三合水局，再加上一個神宿沖。神宿沖咧係一個性質嘅喎，叫天羅地網。天羅地網。我哋先講咗點為之三合水局啦。首先有個條件嘅，佢嘅日元一定要係金、水、木嘅五行，咁先至可以符合到三合水局。申子辰三合水局嘅性質嘅，咁啊，所以申子辰三合水局，咁啊，佢有金日元、水日元、木日元，成化水局的話咧，佢水嘅力特別強，水主智啊嘛，所以係金命人，再加上才華、智慧嘅發揮啦，學習能力係超高同埋超快添啊，咁啊，水咧就會靈巧啦，即係可能過目不忘咯，即係睇就知咯。係啊，係啊，而木嘅日元咧，佢就對於傳統啊嗰方面咧係特別有興趣，傳統咪即係舊有知識咯。另外頭先我講過天羅地網嘅，天羅地網就係神同戌兩個喺埋一齊黐住就沖啦。神同戌咧，佢有種特性嘅，就因為事關咧，佢係土氣嚟嘅，佢一沖佢就會散噶啦。佢對於玄學咧特別有天分啊，而且對於啲神秘啊文化，佢想要一探究竟，究竟係咩意思，想表達啲乜嘢？係啊，所以變得咧神宿沖對呢一種玄學嘅天分咧係特別超高。呢個天羅地網就好似我要撒下天羅地網去把啲知識全部都撈翻嚟，係啊，因為事關佢一沖的話咧，佢嗰種求學知識啊，係追問啊嗰種性質的話咧特別強啊。就好似打破砂鍋問到底咯，將嚿土全部拋開晒，我都要知道你究竟係乜嘢。係啦，係啦，係啦。可能我哋咁樣齋講啦，大家都係覺得有啲模糊啦。我哋即刻鋪翻個八字睇下，攞個例子出嚟睇嗱，睇下年柱係甲戌、戊辰、庚申、丙子嗱。第一樣嘢就係話，我就頭先我話申子辰會水局啊，個第一個條件就係金水木嘛，嗱佢係金命人陽金。第二個就係申子辰會水局嘛，嗱有個辰同申同子，嗱佢申子辰合住咗咯，所以變咗係金水重咯，咁啊呢種命格裏邊咧，對於玄學裏邊咧有種鑽研力，有種追求問底嘅性質嘅。第三樣嘢就頭先講個天羅地網啊嘛，天羅地網就係辰同戌啦，兩個喺埋一齊嘅，要黐住嘅，咁啊所以變得咧就會有種衝嘅情況之後咧，有種性質就話變咗天羅地網。好，師傅啊，咁我頭先講咗呢啲金木水啦，咁啊火土有冇機會咧？有，咁啊第二種案例就係話三合木局，再加埋佢丁火日元。咁啊呢種命例的話咧，佢對於玄學嗰方面咧，又會有種興趣同埋咧，會有種天分添啊！丁火本身咧，佢對玄學已經有天分㗎啦，所以變得咧係佢鑽研力啊，甚至乎係思考力啊，都會特別強啊！因為木主人佢都好仁慈咁樣想幫大家，好似蠟燭咁照亮大家嘅路。係啊，成為個木局的話咧，木主人啊嘛，所以對於仁義道德啊、靈性啊、傳統學問，木係主傳統啊嘛，所以變得咧三合木局佢更加強啦。
令到有種導人向善嘅性質啦，所以好想幫人嗰種使命感。玄學咧屬於係幫人嘅事業嚟嘅。另外頭先講丁火啊嘛，丁火對於玄學嘅天分啊嘛，丁火透光一種指引嘅性質，燃燒自己，奉獻他人。係啊，所以變咗有種暗夜明燈嗰種感覺啊，好似得到解決啦，得到方法啦咁嘅性質啊，係啊。咁我哋都係睇下我哋嘅具體案例啦，師傅。好嗱，我睇睇呢個八字案例啦。好，年出月亥、己卯、丁未、癸卯。嗱，頭先講丁日元有種指引啊，幫人化解啊性質啊。咁另外就亥卯未啦，亥卯未就亥會有木局啦，木局為木主人啊嘛。導人向善啊，幫人解決難題啊，所以變得咧呢個八字裏邊咧係有學習玄學嘅天分咯。好啦，咁啊，終於嚟到我哋最勁嘅層級啦，就係我哋嘅天命傳承啊，係啊，咁啊，師傅你諗住係貢獻你嘅八字定柯南嘅八字俾佢？係，咁啊，佢呢個後輩梗係就天命傳承啦。咁啊，好啦，咁啊就我哋講下點樣有呢個天命傳承同埋呢個命格上咧有呢個特徵，學玄學咧係特別快。佢簡直就係命中注定，你就係一定要行呢個。係啊，真係有啲命中注定嘅性質嘅，係啊，原本都唔係做嗰行嘅，無端端又轉咗做算命，係啊。咁我哋嘅觀眾咧都可以同我哋一齊打開你嘅命盤，睇下你係咪嗰個天命人啦。好啦，我話先講講佢嘅命例有啲咩特徵啦。第一種係要金命人，金命人得嚟咧，仲要係女仔，係啊，男仔都唔得嘅嚇，因為古代嚟講咧，金咧係屬於咧巫女。因為金咧個象意係女仔係屬於巫女嘅性質，所以變得咧佢有好多玄學天分啦，甚至乎第六感咧係有強勁嘅感應嘅。點解金命一定係代表女巫咧？即係代表咧個巫女咧喺個頭頂咧帶啲荊棘啊，有刺嗰啲植物咧係需要作法啊、祈福啊咁嘅性質啊，所以金命嘅女仔咧有呢種通靈嘅感覺㗎。即係佢比較受得痛。金命人嘅女仔咧有個身份地位同埋有權威嘅。OK。好啦，第二個地支見巳火。巳火係。巳我知啦，係蛇啊嘛。係啊，所以咧喺12生肖裏邊咧，巳係蛇啊嘛，係蛇係冇腳嘅。其他喺個地路行嘅，其他12生肖咧係除咗龍啊，龍啊冇見過啦。都有個爪㗎。龍都有爪嘅，但係你冇見過啊嘛。咁啊，其他12生肖咧喺個地下有腳行嘅，唯獨是巳咧呢個時蛇咧係冇腳嘅，因為個土咧個腹咧係掂住個地嘅靈氣。即係吸收咗啲靈氣。係啊，所以蛇咧係有靈氣咁嘅意思啊。好，所以變得咧八字呢個字的話咧，學習呢個玄學咧係特別有靈感同埋有靈氣咯。目前嚟睇都未係好難達成啫，呢個條件。係，仲有灰光命啊！係灰光命，係啊，灰光命咧就之前講過啦，係啊，跟神跟叔，人神無縮啊嘛。所以灰光命嘅人咧，對於學玄學咧特別有天分嘅。咁就灰光就得㗎啦，即係唔需要再有啲咩華蓋啊嗰啲。唔需要㗎啦，因為灰光命嘅人咧，跟神跟叔已經係女命的話咧，咁啊有靈感啦，係啊，壬辰係啦，金命壬辰咧係水主子啦，戊戌已經係華蓋啦，咁啊所以灰光命咧係特別有天分嘅，可以容易學習同埋吸收力強。前面講感情嘅時候都講啦，啲灰光命嘅女仔容易讀到人心，都同啲心理學有關。係啊，捉摸個心理啊嘛，而且個灰光4個地支咧都土氣嘅，所以土係主沉個地下度收集、吸收，係啦。咁師傅呢3個就得㗎啦咩？梗係唔得啦，仲有第4個嘅。仲有第4個係。第4種係太極貴人啦，咁啊佢有2個或以上，咁啊已經係對玄學特別有天分㗎啦。前面係1個都可以，即係層級2啦，而家要2個先得。係啊。哇！咁想做一個天命人都唔容易喎。唔容易啊。達成呢4點喎。係啊。仲有冇啊？有，仲有第5點。仲有啊？係啊，第5種係正印格啊。點解係正印格嘅？之前都係偏印。我哋考下呢個八字小英雄啦，係啊，點解正印格啊？一定要係正印格，一個正印都唔得。點解咧？因為正印成格咧，呢個人就特別愛學嘢，佢就係博覽全書，佢係傳統嘅同唔傳統嘅都要學。啱。咁啊，點解要學埋傳統嘅嘢咧？因為比如話我哋呢啲玄學啦，佢係比較非傳統類嘅嘢嘅，但係我哋最後尾攞出嚟用嘅時候，都要結合翻我哋人之常情現代社會嘅，所以佢要咩知識都要面面俱到，佢先可以把呢啲玄學融會貫通。
所以正印格咧係好喜歡吸收知識同埋吸收學問嘅人嚟嘅。即係佢可以中意睇嗰啲書啦，即係啊，係咩書都睇啦，咩書唔揀咯，乜嘢書睇，只要係知識就塞個腦乜嘢都有興趣，係啦。咁我哋都係睇下我哋嘅具體案例啦。係咁我睇下呢個例子啊，係呢個年柱係己子、辛未月主、庚辰、丁亥南，日柱已經係庚辰噶咯喎，晦光啦嚇，晦光嚇，加上呢個係女命喎，女命嚇，女命頭先講過嘛，庚嘅日元係女仔的話，對玄學有天分啊嘛，因為點啊？喺古代嚟講，佢係女巫，係女巫嚟㗎，以前都係係啊，所以變咗佢有玄學天分啦係。加上佢個咩生肖啊？咩生肖咧？佢係蛇啊！係啦，字啊蛇頭先講過啊嘛，係啊係啊蛇咁，喎佢唔用腳行㗎。係啊，細個喺地下度爛啊！係啊，所以佢呢個用個土嚟咯，吸咗地下靈氣㗎。哇！咁作為呢個天命人真係好難達成呢個條件。係啊，即係所以天選之子啊所以呢個八字裏邊咧係對於玄學特別有呢個靈性同埋吸收力強大嘅。哇！佢簡直就師傅，佢有3個太極貴人喎！哇，係喎，再加上咩啊？佢係正印格正印哦係正印有成格正印格完。全達成咗上述所有條仲要突出添，仲係啊突多個太極貴人啊！所以呢一個八字唔學真係唔得啦。係，而且仲有機會有佢下面個地支有個神係喎。如果遇到流天羅地年大運網，係啊，係啦可能可以遇上神出衝，再天羅地網。哇呢個真係天選之天選之子子。所以呢一啲咧，佢個生肖咧本身係字啊嘛、蛇啊嘛，即係天生基本上可以去接觸玄學㗎啦。係啊，即係無論你點樣走彎路啦，後尾都會行翻呢條直路。之前你踢波都得，你踢波都得。你唔好話踢波，你開飛機都得啊。係咁啊，跟住就唔知點解去咗做玄學㗎啦，係啦就係咁啦。哦，好，咁啊，我哋講完呢個案例啦。但係師傅啊，作為我哋現代男性，好我唔相信有咩嘢就得女仔做，我哋男人做唔到。係咁話晒我都係一個男嘅算命師傅啊嘛，係咪先？好啦，咁我先講有咩特徵啦，係啦。第一個特徵就係丁日元，頭先講過啦嘛，嚇好蠟燭啊嘛，蠟燭即係漆黑一片嘅時候有幅蠟燭。第二個條件就係話個地支裏邊咧見巳、亥、酉是但一個都得。哦，是但一個就得啦。嚇，是但一個喺邊個位置都可以嘅，咁佢都會對玄學有天分嘅。誒點解係自亥酉咧？字係蛇啦，咁啊，亥同酉咧，蛇啦，嗱亥咧，亥嘅藏光咧，藏光係咩啊？又考我哋啦，哇，有3個好難記啊！唔係3個嘅，亥中壬甲藏，哦，任格，壬同埋甲。係嗱，玄學事業嚟講咧，係其實屬於水木行業。啊，所以咧亥咧係藏任格嘅，所以變得咧你個八字裏邊咧，其中一個地支裏邊咧有個亥字咧，即係對玄學有天分，會從事有機會從事玄學嘅工作，咁嘅性質咯。嗱，水就主智啦，嚇嘅甲咧係甲木嘛，甲木就好似大樹人啊嘛。啦，係人啦，又遮陰啦啊，，有木主人啦，係啊，所以又大樹，又幫人遮陰，又幫人解決問題，又係行主仁義道德，所以咧亥咧係任格咧係一個玄學事業嘅性質。咁酉又何解咧，師傅？哦，酉咧特別啲啦，因為酉咧佢係古代嚟講咧個象形文字咧，好似個雞蛋咁啊。而家你見到呢個字啊，即係好似下低個四四方方啦。誒，古代嚟講佢圓形，好似個雞蛋。個雞蛋個上邊咧個頂咧有一橫嘅，其實就好似一個雞仔咁樣嚇。酉係屬雞噶嘛，係12生肖雞噶嘛，所以變咗佢係一個雞蛋，係一個兩隻腳。一硬定咗出嚟嗰咁嘅性質，所以有種破殼而出咁嘅性質啊！所以變咧學玄學的話咧，有個酉字的話咧，有種突破性、哦，發揮性、鑽研力嗰種破殼而出咁嘅意思啊！咁師傅啊，有冇八字命例咧？梗係有啦，我哋攞呢個例子睇睇啦。咁我睇翻四柱先。嗱，呢個四柱裏邊咧，個年出係月丑、丁亥、丁巳、癸卯，係啦。喂，頭先我哋講過咩啊嘛？日元係咩啊？要丁日元，包括個地支咧有亥喎。係啊，就亥啊嘛。頭先佢個任格地支係啊啊，地支裏邊個月支啊，月支係亥啊，亥中任甲藏啊嘛，水木，係所以變咗係幫人啊，照顧別人啦。另外支啊，支係靈蛇啊嘛，係啊，唔用腳行噶嘛。 30幾歲都喺地下度排嘅，咁啊唔會，即使係靈性啫，係啊，所以呢個命例咧就係好有符合呢個
八字嘅天分啊。哦，當然呢個命盤唔一定要學八字啊，佢對於宗教甚至乎係法術但係都係玄學方面嘅嘢，都係玄學方面啊，當然會有天分同埋有興趣嘅。即係唔一定話係算命，可能係其他同玄學相關嘅嘢。係啦，啱啦，宗教都會嘅。OK，好啦，咁我哋今日講咗咁多種會有玄學天賦嘅命格啦，唔知各位觀眾有冇符合你嘅呢？如果你符合嘅話，千祈唔好浪費自己嘅天賦啦。如果冇符合嘅，都唔緊要嘅，我哋可以通過後天嘅努力去學翻。咁我哋八字大叔振龍師傅咧已經開通咗一個免費嘅八字課堂，咁只要添加翻我哋小助理嘅 WhatsApp 就可以報名啦。千祈唔好埋沒咗自己天賦，有興趣就去學啦。係，所以變咗大家都可以嘗試下學習嘅，因為時間你未開始行出第一步的話咧，你都唔知自己你都唔知自己有冇學得幾好喎，同埋好易知道喎，好易理解喎，所以變咗大家都可以試下行出第一步先嚇。咁啊，當然玄學嘅天賦咧就唔等於玄學嘅成就嘅，自己命格咧係有40% 係個天賦嚟嘅，係30% 係需要努力嘅，其餘咧個30% 係靠老師嘅。你遇到一個好嘅老師咧，教到你、指引到你，而令到你學得明的話咧，你個天賦嘅40% 係可以完全發揮得到嘅。咁當然30% 老師，40% 天賦都70咯喎，都70嘅。咁剩翻個30%，努力溫書啦。努力溫書係。咁我哋今期節目就到呢度咯喎，記得 follow 翻我哋嘅 channel，我哋下一期再見啦，拜拜。